音樂跳。Peppa 同佢嘅朋友喺學校。各位同學，今日呢，你哋會發揮你哋豐富嘅想像力，跟住音樂一齊跳舞。呢段音樂有冇令你哋諗起啲乜嘢啊？首音樂會令我諗起鋼琴，哦，係嘅，佢會令我諗起音樂。都啱嘅。試下發揮你哋嘅想像力，段音樂令你哋腦裡面出現乜嘢畫面啊？佢會令我諗到一棵櫻花樹生長喺山頂，俾風吹到搖下搖下。做得好好啊 ，Rebecca！而家我希望你哋大家都將自己想像成嗰棵櫻花樹，扎根喺落基山嘅山頂上，樹葉喺風中搖曳。你係一棵樹，你嘅雙腳扎根喺大地上，感受住微風吹過你嘅樹枝，陽光灑落你嘅樹葉上。你係一棵大樹。小朋友，你哋都做得好好啊！我見到幾棵生長喺山頂上嘅大樹，而家就等我哋聽下呢一段音樂啦。呢段音樂又令你哋諗起乜嘢啊？一定要充分發揮你哋嘅想像力。我知道 Pedro 你講啦。答案係咁嘅，一棵櫻花樹喺好靚嘅山頂上面，俾風吹到搖下搖下。但係呢段音樂歡樂好多噶喎，唔係咩？咁棵櫻花樹就搖得更加快。Danny 想答。呢段音樂令我諗到嘅係軍樂隊。講得真係好啊 ，Danny。呢段音樂嘅節奏感非常之強烈，可以跟住一齊踏步。小朋友，你哋而家喺音樂車度揾一件樂器啦，想像自己喺軍樂隊裏面打住鼓大步走，就係咁啦。小朋友表演得好好啊，係咪好好玩呢？冇錯啊，晴晴太太。咁跟住落嚟呢段音樂就有啲特別啦。記住，我希望大家都可以仔細咁聽，想像下佢帶俾你哋乜嘢感受。我覺得呢段音樂同太空有關，係外星人喺度開緊生日 party 啊！呢部播歌機究竟出咗乜嘢問題呀？係嚟自未來嘅機械人呢。你哋好，我係外星人，嗶嗶嗶嗶，我係機械人，我係機械人，輕空輕空。呢段係今日最好聽嘅音樂。弊啦，呢部機可能真係壞咗啊！好返啊！而家請話俾我聽，呢段音樂令你哋有乜嘢感覺呢？呢段音樂令我覺得有啲無聊。聽聽下我都覺得有啲攰啊！唔通呢部放音樂嘅機器又試壞咗？唔係啊，呢啲只係真正嘅音樂。呢段音樂令我聯想到炎炎夏日裏面嘅一個好靚嘅花園，有個年輕人同一顆破碎嘅心。晴玲太太，可唔可以換翻太空音樂啊？頭先係機器壞咗咋，唔係咩太空音樂。唔通你哋唔中意呢段音樂？唔中意。晴玲太太，咁你可唔可以再整壞嗰部機啊？唔得。喺現實生活中，大家冇可能會中意埋同一樣嘢。我好中意太空音樂噶，我都中意，我都中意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呢段音樂又會令你哋諗起啲乜嘢啊？我知道，呢段音樂會令我想起喺空地嗰度跳上跳落嘅情形。過嚟呢邊啦，大家跟我嚟啦！Jumping up and down in muddy puddles, splish splash, splash splish splash. With a big splash here and a big splash there. Here a splash, there a splash, everywhere a splish splash. Jumping up and down in muddy puddles, splish splash, splash splish splash. Peppa 中意跟住音樂跳，大家都中意跟住音樂跳。Todos juntos bem assim, nós cantamos alto, baixo e devagar. Nós cantamos alto e longo é muito bom. Essa é a nossa canção. Peppa 同班同學仔今日去咗參觀倫敦。小朋友，呢度就係倫敦啦。哇，呢度好
好繁忙啊！呢度有好多嘢睇㗎，多到我都唔知道去邊度先好。英女王係我嘅朋友啊，佢應該幫到我哋噶。呢度係皇宮，女王住嘅地方。邊位？唔該，我想揾英女王啊。我就係英女王啦。邊位啊？我係兔小姐，我話過如果我嚟到倫敦，可以順便嚟探你噶。哦，兔小姐啊，快啲入嚟啦！咁多位，你哋好啊！女王陛下你好，我哋今日係嚟倫敦周圍參觀噶。我哋想你話俾我哋知邊度最值得參觀啊！我唔止可以話俾你哋知，記住啦，倫敦係我嘅城市，我可以親自做導遊帶你哋去參觀。好嘢！參觀倫敦最好嘅方法就係搭著名嘅雙層巴士。哦，司機先生，介唔介意我徵用你嘅巴士啊？徵用我嘅巴士，你一定係講笑啦！其實我係女王。冇問題啊，女王陛下，隨便啦。市民要尊重女王嘅意思，佢講咩都要做。各位小朋友上去上層啦。搭巴士入面有樓梯噶。雙層巴士嘅上層都有凳坐㗎。我係女王，我今日會為大家做一日導遊。下一站大笨鐘。呢座咁高嘅鐘樓叫做大笨鐘。正確嚟講，大笨鐘係指個鐘，唔係個鐘樓。你識好多嘢喎，小小大笨象。因為大笨象唔笨㗎嘛。哦，真係好大聲啊！個鐘一共響咗幾多下，就代表而家咩時間？佢響咗3下，所以而家係3點。係咪如果佢響6下，就代表嗰陣係6點啊？你講得啱啊！咁如果佢響咗100下，又係咩時間啊？咁就係早餐時間。我哋去下一個站啦。下一站倫敦塔橋。想繼續我哋嘅旅程，就要過呢條橋。停低，唔可以過橋啊！睇下，有艘大船啦，佢就嚟載埋去條橋度啦。條橋升起咗啊！當有船要經過，條橋就會升起㗎啦。好，既然艘船過咗條橋，我哋可以繼續前進。麻煩放翻條橋落嚟。對唔住啊，女王陛下，睇下有另一艘船嚟緊啊！又會咁多船過橋嘅，我哋唔可以一直喺度等㗎。坐穩啦，咁多位。架巴士落咗喺橋嘅中間。而家點算啊？你哋等我一陣啊！我有一個好辦法。而家大家行去架巴士嘅前面啦。知道啦。女王駕駛巴士嘅技術好出色啊！你哋鍾唔鍾意呢個觀光之旅啊？中意。冇頂嘅巴士真係冇得彈啊！點解其他巴士唔學佢咁唔要個頂嘅？落雨喎。我明啦，呢個就係多數巴士都有頂嘅原因啊！小朋友，快啲打開你哋把遮啦！大家要記住啊，去倫敦一定要隨身帶把遮。下一站特拉法加廣場。哎呀，又會咁嘅？而家個廣場周圍都係水凼。我哋最中意水凼。女王陛下，一齊跳上跳落啊！多謝你嘅邀請啊！好彩我今日着咗水鞋啫。女王中意喺水凼跳上跳落，大家都中意喺水凼跳上跳落。Peppa Pig.